大家好，各位觀眾大家好，而家為大家報道一宗最新消息，就係粉嶺靈山村鐵皮屋致命火警。喺今日29號凌晨4點31分，粉嶺靈山路靈山村發生一宗嚴重火警，一間鐵皮屋突然間起火，現場火光熊熊，大量黑煙席捲半空，附近多名村民喺睡夢中被驚醒。消防處接報後迅速趕到現場，派出一隊煙霧隊，開動一條喉進行灌救。大約喺49分鐘之後，即係清晨5點20分左右，將火救熄。起火嘅鐵皮屋被嚴重焚毀，表面燻黑。不幸嘅係，消防員喺火場內搜救嘅時候，發現咗一具男性遺體，當場證實死亡。據了解，死者年約50至60歲，係起火單位嘅男戶主。現場亦都有部分貓狗不幸喪生。另外，火警期間有一名12歲女童報稱頭暈，被送往北區醫院治理。事件中，消防同埋警方協助咗近80名居民同埋多隻寵物緊急疏散到附近一個自助洗車場暫避。有走火警嘅街坊陳先生表示，凌晨聽到外面有人大叫火燭，隨即警醒，只能匆匆執拾一啲少量衣物同埋證件就逃出家門。另外一位鄰居劉先生就話起火嘅單位門口平時停泊咗一部電動單車，並且經常喺嗰度充電。唔少街坊都懷疑呢次火警係由電動單車嘅鋰電池充電期間引起火警嘅。目前消防同埋警方刑事調查隊仍然封鎖現場進行調查。消防初步懷疑火警與電線有關，但確實嘅起火原因以及死者嘅死因有待進一步調查同埋驗屍確定。警方表示，由於現場仍然有濃煙，加上需要進行搜證，預計現場會維持一段封鎖時間。以上就係粉嶺靈山村火警嘅最新報導，多謝各位收睇。